冇呢隻細嘅有咯。即係分翻嚟嗰個有。係啊，而家隻舊嗰隻搶咗佢咯。咁惡嘅？就想打交添喎。嗱，我攞咗我頂帽啊嗱，頂帽嚟㗎叫。我真係搶嘅喎。喂，佢叫頂帽啊？點知啊？佢冇嗰隻嘢好似就係想死咁嘅喎。啊！你真係搞嘢啫！又去攞翻啦，又去攞翻啦。佢又知佢過嚟嘅喎，攞翻啦快啲！幾三萬先㗎？掹開咗頂帽嘅喎，四腳仔。嗰日買嗰條魚丁絲咁細個。嗱，媽媽，你睇頂帽，好過癮個嗱。哦，有頂帽就生精神啦。嗰隻戚家都唔知道唔夠爭啦，戚家。你睇。嗱，佢係識佢頂底佢識分嘅喎。嗰頂帽。你又過嚟。咁點咧？咁梗係唔要隻細嘅啦，又戚家係嘛？又唔要個細啊？而家成日追人哋打，唔怪得條小丑咁慘喎。真係幾陰功啊！起晒槓啦，戚家你睇下。我都覺得奇怪啊，點解咁嘅？嗱，靜靜雞攞翻啊！嗱喂，咁有排打喎，咁搞法。靜靜雞啊喺後面攞翻先睇住佢。哎呀，鉗佢咯，要起到槓添啊！而家。日日咁樣打餐飽咪。有打死我先。睇邊個死啊？都識攞翻㗎啦，佢哋都。我冇關走到邊。嚇？我仲睇緊喎。夠鐘啦咩？差唔多啦。應該係啱㗎啦，咪食晒飯㗎啦又，冇飯嘅。佢有膠㗎啦個佢都食飽喎。俾佢仲要賴天賴地。